大家好，我係 Jack 啊。咁我拍呢條片嘅時候咧，啱啱好就初五啦，啱啱過完年啦，就祝大家百年大吉啦，龍馬精神啦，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啦。咁啱啱好咧，我哋拍緊呢條片咧，我哋個 channel 都過咗第100個 subscriber 啦，多謝大家鼎力嘅支持啦。咁啊，趁呢個機會咧，都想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啦。其實阿 Jack 整呢個 channel 目標咧，係想幫大家 break 到呢個 technology barrier 啦。咁就算你一個冇 tech 嘅 background 都好啦，你都可以透過呢個 channel 好快 pick up 到究竟依家呢個 AI 發展嘅趨勢係點樣啦，你點樣應用到呢樣嘢喺你自己生活啊、你嘅生產力啊、工作上面啦，係啦。咁我都唔希望大家係限死自己，我淨係識用 N/N， 我淨係識用 Divi 或者 Vibe Coding 嘅。我係希望大家真係 understand 咗後面嗰個 concept 之後咧，其實任何 tool 你都可以 adapt 到落去。所以我今次想開一個新嘅系列咧，就同大家由零上手咧呢個 LLM 啊，咁去俾大家知道多啲，後面其實發生咩事。你唔需要好理解所有 academic 嘅細節，但係你起碼知道 LLM 佢係擅長做啲乜嘢，唔擅長做啲乜嘢，然後喺你起 AI application 嘅時候，你識去 pay attention 呢啲位，其實你已經係行先好多步啦。咁所以我就想開始呢個新嘅系列咧，同大家講咩叫由零上手呢個人工智能。如果你第一次嚟呢個頻道，阿 Jack 係一位現職金融機構嘅 AI 工程師。喺呢度我會分享一啲有關用 AI 提高生產力嘅實戰方法，令唔熟悉科技嘅普通人都可以變成輕鬆駕馭 AI 嘅 power user。如果你都想學下點用 AI 解放你時間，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喺今日呢條片咧，我哋會 cover 嘅嘢都幾多啦。我哋想會 cover 咩叫 first principle 啦，究竟 LLM 後面嘅原理係發生咩事啦。又我哋會講一啲重要嘅字眼，例如 data size 啊、parameters 啊係咩嚟㗎啦，咩為之開源或者閉源嘅 LLM 啦。係啦，咩叫 transfer learning 啦，一啲 terms 大家可能聽過，但係唔知係咩嚟嘅，例如 fine tuning 啦、distribution 啦，咁最後就係一啲 limitation 啊。我哋喺起 LLM 嘅時候，都要明白佢其實做啲乜嘢，做唔到啲乜嘢嘅。大家平時用 LLM 嘅時候啦，我哋可以 input 一啲文字啦、voice 啦、image 啦，然後佢就可以幫我哋做到一啲 Q&A 啊、image generation 啊，或者 information extraction。但係其實個底係做緊啲乜嘢嘅咧？其實所謂嘅 large language model 咧，佢咧訓練出嚟嘅模型咧，得一個目標嘅啫，就係估下一個會出現嘅字。係啦，當我哋 input 一啲 prompt 啊、圖啊 whatever 啦，咁咧佢就會做一個叫 auto-recursive 嘅 process 去估下一個最 likely 出現嘅字係乜嘢。好似好圓咁樣喎，咩叫下一個最可能出現嘅字咧？其實同大家咧玩接龍遊戲咧好似嘅，只不過我哋呢個 process 咧，我哋就叫做 next token prediction 啦。比如話咧，一個問題就係香港最高嘅山係乜嘢？佢呢個 LLM 咧就自動 predict 下一個字係個大字，然後將個大字 feed 翻去一開頭個 prompt 度咧，香港最高嘅山係乜嘢？大，然後佢再估下一個係霧，跟住再 feed 翻個霧喺前面，個霧跟住再去山 feed 翻喺前面，最後就出一個 n 嘅 token 擺喺度，就代表完咗咁樣。咁呢個就係一個叫 auto-regressive 嘅 process。呢度每一個字咧，佢輸入去嘅時候咧，佢會劈咗一粒一粒咁樣咧。我哋同埋 output 嘅字咧，都係一粒一粒咁出咧。咁呢個咧就係叫 token 啊。我哋而家望一望咧第二個 visualize 嘅 example 啦。咁啊，好似呢度咧，我入一個例子就係我係問artificial intelligence is transforming the 乜嘢咧？其實佢後面發生嘅咩事咧？嗱，所有 LLM 咧，佢用一個 architecture 叫做 transformer。咁你唔太熟 academic 嘢咧，唔緊要嘅，我哋都可以照理解下嘅。第一步咧，我哋入咗個 prompt 之後咧，其實佢會將佢咧劈咗每個 token 嘅，係劈咗每個字會劈咗一個 token 啦。咁喺呢度大家見到佢劈咗就變咗咁樣樣嘅。Artificial intelligence is transforming， 咁佢劈咗一個字啦，然後佢會做一步咧叫做 embedding 嘅。咁喺呢度咧，大家可以理解咧 embedding 只不過係將咧每一個字咧assign咗一個即係數字咁樣俾佢啦，你當咁樣理解咗先。然後後面咧佢行過好多複雜嘅神經網絡嘅transformation 啦，咁一啲 multi-head self-attention 啦、QKV 啊，咁呢啲比較 academic 咧，我喺呢個階段就唔 cover 咁多。咁反而我想大家 focus on 咧係最後呢度咧一個 probability 呢度。係，咁啱啱咪講咧，其實你嗰個 LLM 後面係做緊 next token prediction 噶嘛，做緊接龍遊戲啫。實際咧，佢 output 咧個字其實係一大堆字啦，然後有唔同嘅 probability， 一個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嚟嘅。佢呢度第一個字出係 weight 58點幾 ，world 41.28 leaves。咦？但係點解佢唔係直接出個 weight 係出個 world 嘅咧？因為咧，其實佢呢度有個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啦，但係佢後面會做一步咧叫 sampling 嘅，係啦。咁之後有咗呢個 distribution 之後咧，佢會擲色仔嘅，係啦，擲色仔咧去估第一個字其實佢出現嘅機會率係58點幾，第二個字係41點幾，佢就會擲色仔睇下邊個字出現，當嗰個字就係下一個 token 咁樣嘅，就令到你每一次咧，其實問同一個問題咧，佢有機會出嗰個答案係唔同嘅，嚇。咁好似我呢度我再問多次啦 ，world。如果我鏟咗呢個字嚟多次
佢今次都係出 world 喎，咁我試下撳多次啊。嗱，今次咧就出咗 way 啦，係啦。咁佢因為擲色仔嘅關係咧，佢有機會 world 有機會 way 啦，令到你同一個問題咧，佢個 output 都可能係唔同嘅。第二樣嘢，我想大家 pay attention 咧，就係上面呢兩個 parameter，一個叫 temperature，一個叫 sampling。咁我先講咗 sampling 先。sampling 咧，我哋通常會用左邊呢個叫 top K 嘅物體。咁呢樣嘢其實做咩咧？大家見到我呢度有即係其他嗰啲咧字嘅咧，其實係0%。咁係頭5個就係即係有個 percentage 啦，即係有機會出現啦。咁如果我較高咗個 top K 咧，去到10咧，你見到咧佢會去到咧10個字咧都會有 probability 機會出現。咁其實 top K 嘅 sampling 就係咁嘅意思，就即係講緊你個 pool 嘅字眼，你想有幾多個字可以做 sampling。咁 temperature 係點解咧？嗱，我試下啦。如果較咗10之後咧，我 temperature 較低啲。如果較低咗咧，你見到咧較低咗啦，佢就會好多咗個 probability，就 distribute 咗去頭2隻字度。如果我較高咗咧，你見到咧佢會 balance 翻。其實代表啲乜嘢咧？如果你個 temperature 你較低咗咧，佢出嚟個 output 咧就越 deterministic 啊，咁越 likely 咧去咗第一個最大 probability 嘅字啦。咁係適合你做一啲可能做一啲 factual 嘅嘢，你想係 deterministic 嘅，咁你就較低啲嘅 temperature。但係如果你做一啲可能做文案啊、做 creative 嘅嘢，你想佢多啲 variation 嘅，你就較高啲嘅 temperature。咁佢就 likely 咧會掉去唔同嘅字啦，就唔一定係重複翻頭2隻字啦。咁係呢2個 parameter 大家會比較常用。咁我想呢個位大家即係認識咗先 temperature 同埋 sampling。最後呢個位咧俾你大家睇多一次嗰個 auto-regressive 嘅 process 啦。其實我呢度繼續撳落去咧，佢就會係咁 change 啦。嗱，就啱啱係 artificial is transforming the way we 乜嘢咧？咁啊，大家其實每一次 generate 咧，佢就係咁攞翻下一個 token 駁翻落去個 prompt 度，然後繼續整落去啦。咁呢個 process 咧就係所謂嘅 auto-regressive 咯，即係做緊接龍遊戲咁樣啦。咁大家有個 understanding 就 OK 噶啦。咁明白咗咧 LLM 其實只係做緊文字接龍之後咧，理論上所有文字資料咧喺網上面又好，喺書又好咧，其實都可以攞嚟 train 個 LLM 去做一個 next token prediction 嘅。咁呢度用咗張相咧就放翻李榮毅教授啦，咁啊台大 professor 啦，咁啊俾翻 credit 佢啦，咁啊其實做一個 demo 啦，你所有嘅資料都可以咁樣 train 嘅，其實 LLM 就係咁樣 train 出嚟嘅。咁但係講多少少啦，其實一個 LLM 係點樣 train 咧？實際佢分咗3個階段嘅。第一個階段咧 unsupervised pre-training 啊，咁其實咧呢個就係一個叫自我學習嘅過程啊，即係好似個 BB 咁樣咧，我哋就會將咧網上嘅資料啊。揾到嘅 information 全部 feed 落去，俾佢自己學，咁啊冇人為嘅，即係去扭過任何 data 嘅，就咁 feed 過去俾佢學嘅啫。咁呢個階段咧，佢就會學識咧一啲 grammar structure 啊、語義啊、句子之間點樣聯繫啦，或者一啲 basic 嘅 knowledge。咁好似 BB 去學 language 咁樣嘅。咁咧，但係佢呢個階段咧，佢就冇一個 real knowledge 喺度。可能咧，對於爸爸係男人就等於爸爸，對佢嚟講係一個合理嘅 next token prediction 嚟嘅。所以我哋有第2個階段就要去教翻佢一啲 real knowledge 一啲 logic 嘅嘢咧。咁咧就係叫 supervised fine tuning。咁我哋呢個階段就係真係人去準備啲 data 啦，去幫佢建立對呢個世界嘅 knowledge，即係人去 prepare 一啲 data set 啦。例如同佢講翻，可能美國嘅首都係華盛頓咁樣啦。2026年嘅總統係特朗普咁樣，即係佢 prepare 咗一大堆 data set，又攞去做文字接龍咁樣 train 嘅啫。第3步咧就係叫做 reinforcement learning from human feedback。咁呢個就真係大家平時用個 apps 嘅時候咧，有時會見到一啲 thumbs up、thumbs down， 跟住有啲可能問你兩個 respond 邊個？即係 respond A 好啲定 respond B 一啲 A/B test 啦，其實呢個就係講緊呢個階段啦，就係由人去即係俾 feedback。咁因為你想象下，如果第一個階段咧，你下下係人去 prepare 個 data 咧，其實個工作量好大啦。咁但係如果咧係第3個階段咧，你只係 user 咧，即係用一啲可能俾 thumbs up、thumbs down 嘅方法去俾咧，去 train 佢咧，其實咧嗰個 cost 係冇咁高嘅。咁但係所有階段咧，大家有個知識就得㗎啦。其實都係做緊接龍遊戲嘅啫，只不過你嘅資料訓練嘅資料來源係唔同咁解嘅啫。咁講完訓練嘅方法啦，我哋又講一樣嘢叫 parameters 同埋 data size 咯。咁呢個俾翻少少 historical 嘅即係資料大家啦。其實嗰陣時咧 ChatGPT 出嘅時候，佢係18年出咧，其實叫 GPT One 啊。咁嗰陣時咧。一個 model 咧，佢有個叫做參數嘅數量啦 ，parameter size 係嗰陣時講緊係1億幾左右啦嘅 parameter size，然後佢 train 個 data set 係講緊大概7000本書度啦，但係咧佢可以當大概可能20零 G 內嘅 information 啦。model 咧佢有個參數量嘅，其實都係代表講緊咧呢個 size 咧係講個 model 幾複雜。咁呢個 kind of 係等於人嘅天資啦，你當佢個 natural 嗰個 ability 可以去到邊度啦。後面咧 train 個 data 咧就係有些似後天嘅努力啦，就係你用咩資料，用幾多個資料量去俾佢學接龍遊戲咧，你俾得越多，
咁佢當然理解呢個世界嗰個 knowledge 咧，或者做 next token prediction 咧，其實就越準嘅。18年起咧，其實嗰陣時都係用緊億幾嘅 parameter size 同埋 around 20G 嘅 dataset 啦。咁去到 GPT-2咧，就已經去到10倍嘅 parameter size，去到1500幾個 millions 咁樣啦，係啦。咁個 dataset 就去到40G 咁樣啦。咁去到 GPT-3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去到175B， 係啦，然後個 dataset 咧去到500幾 G 咁多啦。咁呢度係講緊大概300B 個 token 啫，你當30萬次哈利波特全集啦，係講緊咁多。佢 GPT-3之前都有公開講緊嗰個 parameter size 去邊啦，但係 GPT-4咧之後都冇啦。但係啲人都估啦，應該去到1.4個 trillion 咁多噶啦。咁你見到咧，其實一直咧模型嘅即係 parameters 啦，同埋 data training 嘅 size 都 keep 住指數升咁樣升上去啦。咁啊令到模型係越嚟越準啦，同埋個 performance 越嚟越好嘅。咁但係係咪越大個模型就代表越好咧？一定？大模型咧有好好嘅好處就一定係嗰個天資啊，佢能力一定係比較 accurate 同埋好啲嘅 capability 嘅。咁但係有個問題嘅，個 cost 係咩嘢咧？第一，佢嗰個 interface 嘅 speed 啊係好慢嘅，即係你啱啱想象到，如果你有咁多，你有成1600幾 B 嘅 parameters 喺中間，你由第一粒字去到第一個 token 出現，嗰個時間一定係慢過即係你簡單啲嘅 neural network 噶嘛，好合理啊呢件事。你嗰個時間會慢啦。第二咧，你行一個咁大 model 咧，你係需要算力嘅，你係要錢去 host 同埋去用嘅，亦都需要多啲電啦。係咪越大就一定越好咧？其實睇 use case 嘅。咁我打個例子咧，就係細模型咧，佢係好快，但係佢嗰個即係能力咧，未必係咁好。你可以當咧，佢係一個 high school student 或者一個 college student 啦。一個大模型，例如600幾 B 嘅模型咧，或者70B 模型，可能就係一個 master 或者一個 PhD 嘅 professor 咁樣啦，係啦。咁你用一個 professor 一定係 costly 啲，佢諗嘢一定係慢啲，係。咁但係咪下下都要 call professor 出嚟咧？唔係嘅。如果有啲次我可能有一個 task 係純粹叫你幫我做一啲 file tagging 嘅，純粹幫我分下類啫。可能你揾個細少少嘅 model college 嘅high school graduate 去做已經搞得掂，而且個成本會低啲噶嘛。去一啲可能 research 啊，或者一啲複雜少少嘅問題，你先揾翻可能大啲嘅模型去做，咁樣咧係咪會適合啲咧？大家可以諗諗呢樣嘢。同埋另一樣嘢咧，其實已經有啲 research 去表明啦。我哋後面會講一樣嘢叫 transfer learning 嘅，一個叫 model fine tuning 嘅物體啦。其實咧一個 model 咧細啲嘅 model 啦，例如我當70B 咁樣，我 train 佢可能做一啲 domain specific 嘅 task，我用一個 fine tuning 嘅方法去 tune 佢。俾一個我冇 fine tune 過嘅 model 咧，其實一個 customize 咗嘅 model 啦，因為啱啱講叫 fine tuning 咗嘅 model 咧，其實佢嗰個領域嗰個 performance 係可以勁過一個大模型嘅。個道理都好似嘅啫，就係你可能請一個 fresh grad 翻嚟。但係你教佢可能做一個 task 做得好叻 ，versus 你請一個 PhD 翻嚟，但係你冇教佢任何嘢。嗰個 fresh grad 一定係即係佢個能力一定係勁過你嗰個冇學過嘅人噶嘛，係啊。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模型，你係可以咁樣做一個 customization 咯。咁呢個後面會再講嘅，咩叫 transfer learning？都俾多你一個例子大家啦。如果我哋攞翻一個 DeepSeek R1 呢個 model 做例子啦，係。然後咧我哋攞翻佢個唔同嘅 parameter size 需要嘅 VRAM 咧，大概係由即係 1.5B 可能就對翻1G VRAM 啦，慢慢32G啦就係21G VRAM 啦，去到最大可能400幾。咁你對應嘅 hardware 就喺下面啦，可能下面你見到就需要一張 RTX 4090 24G 你先行到32B 嘅，一個可能要6張 A100 或者 H180G 先行到一個最大模型呢個671B 嘅模型嘅，係啦。咁你對翻啦，下面嗰個就係一張卡嘅錢係啦，美金嚟嘅呢度2萬幾。就算你租都要呢個錢啦，係啦。咁你乘翻開，你就明白其實你越大嘅 model 咧，其實嗰個運行嘅成本真係高嘅，係啦。都唔係淨係講 hardware，你仲有電費咧等等嘅嘢啦，仲有冷卻個費用咧，係啦。咁呢啲好多 cost 會 involve 啦。所以真正啱嘅問題應該問啦，我哋點樣 get 到個 model size good enough 去 perform 我哋嘅 task， 同時間可以 minimize 我哋行嗰個 cost 咧？呢個先係真正即係你去行一個 LM 要諗嘅問題。今日條片係咁多啦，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次見。